點啊，師奶？個旗杆塞咗，你新裝修嘅啫喎，啊通極都通唔到，又唔想落通渠水。OK，依家過嚟幫你睇 ，Let's go。大家好，今日收到張 order 咧，係客人個旗杆淤塞咗，但係客人唔想用化學物品去通翻條渠，因為驚化學品溶咗條渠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用一個新穎啲嘅方法，用呢部 WAS 嘅吸水吸塵機，用一個物理性嘅方法，將呢條渠打通。入到嚟個旗杆位咧，我哋睇一睇，依家啲水咧其實咧已經浸到去我嘅腳眼位咁嘅位置，成個旗杆基本上咧就係養晒金魚，一滴水都唔去嘅。睇睇個去水位，咁客人已經咧不停用佢嗰啲所謂嘅物理方法，你喺度通下料啊，其實啲水一啲都唔去嘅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就試下用呢部 WAS 嘅吸水機，嘗試將呢條渠通翻去啦。成功咗。好，咁我哋通完之後咧，試下個效果啦。啱啱就通晒嘅，咁我哋而家一路放水就一路去，睇下會唔會再次積滿水啦。水一路嚟，一路去水，冇問題。好，我哋通完之後咧，客人好想知道究竟濕咗啲乜嘢，咁我哋開翻嚟睇一睇，究竟佢濕咗啲乜嘢。好，睇到成氹水，咁我哋撈一撈啲嘢，哇！原來塞咗咁大執頭髮喺入邊，怪唔之得一滴水都去唔到啦。